2025年 Paper 2 MC 嘅第26條。咁呢條望埋去呢，其實就冇乜特別嘅。咁但係當你計起上嚟，發覺好多嘢計。咁我哋睇下點先啊。有兩條直線啦，L1、L2 兩條直線，咁就垂直，所以個垂直位呢就一陣間一定要用咗先嘅。咁兩條直線俾咗條 equation 你，咁呢啲 constant 冇乜用嘅數字嚟嘅啫。咁佢就話佢 cut 到 x 軸分別咧一個 A 一個 B， 咁 C 咧就係兩條線嘅交點，咁 C 係要響條 x 軸嘅上邊，跟住俾個面積你。咁點做咧？咁混亂，咁我哋做坐標，其實成條題目咧即係考直線嘅一啲你要識嘅嘢啫。咁直線嘅嘢中四已經教完，咁中二就教咗少少，咁所以咧其實啲嘢唔係好難。但係計起上嚟原來好複雜，咁我哋首先畫咗個圖先啊。咁呢一條線咧就好易畫嘅，因為咧其實呢一條有數字嘅，咁所以呢個圖咧起碼要畫到好準確下。咁我哋可以求其攞兩點或者 x intercept、y intercept 就已經得㗎啦。咁即係 x y， 咁一個係0，一個 x 0，一個 y 0，咁即係求其點兩點。嗱，譬如我哋揞住個x y 唔睇，咁個 x 就係20除3，咁即係呢一點啦。喺右邊20除3呢一點。咁如果我哋揞住個 x， 即係當 x 係0，咁個 y 就5啦，所以呢個位就係5啦。咁就唔使好準嘅，大約嘅斜呢邊啦。咁而另外一條線 L2 咧，佢就會垂直嘅。咁垂直唔知喺邊度咧，要畫喺而家你見到嗰度，或者歪啲都得。冇乜所謂，因為你唔知喺邊咧，其實你亂咁畫，只要合理就得啦。咁大致上個圖就畫咗係咁樣樣嘅。咁你想做啲乜嘢咧？嗱，你第一要用咗個垂直先，跟住咧就去計呢一個面積係6，咁所以會計晒個面積嘅。咁我哋點樣諗咧？佢最後個答案係要問 n 係幾多嘅，問個 n。咁而家有兩個 unknown 嘅 m 同 n， 咁所以我哋首先最好就係化簡成一個 unknown。如果你兩個 unknown計上嚟，個人會好攰。咁所以第一件事咧，垂直咧，垂直就計個 slope 咧，個 slope 就係負 a 除 b， 咁啊兩條線啦，負 m 除 n 同埋負3除4，咁兩個乘埋負1。咁因為你要 in terms of n， 所以咧就將個 m 咧轉成 n， 咁呢度擺低第一條式啦。呢個第一條式。咁跟住要計翻啲點喎，你要有呢點同埋呢點喎，咁先至可以計到個面積喎。B 同埋 C 嗰兩點。咁所以第一件事咧就將呢個 m 咧代翻入去呢條公式嗰個 m 度，咁啊塞入去嘅啫。咁所以呢個負4n除3咧就會代咗 m 呢個位度啦。咁啊考運算啫，不過好煩。咁啊呢條式我哋見到份數咧，通常我哋就會乘一乘佢，乘3，全部就變成整數，就冇分母。好啦，有咗呢條式啦，咁我哋首先要計交點啦。交點就係呢度啦，呢兩條直線嘅交點點樣計咧？就用 simultaneous equation。咁呢個就係咁正常咁計噶啦。乘到個，因為我哋要計 y 嘅呢個高度，所以我哋要冇咗個 x，所以要將前邊呢個 x 咧做到佢一樣。咁所以要將上邊條式係乘3，下邊條式咧就會乘負4n啦，或者就咁用4n都得，因為就咁用4n就一個正一個負，咁就要約咗佢嘅，加埋佢就得噶啦。咁所以一條係乘3，一條乘負4n，做到佢前邊呢個位一樣。咁記住唔好乘漏，係每一個位都要乘3嘅，即係話呢個位同呢個位都要乘3，右邊呢個都要乘3，咁啊出3、4式啦，一個乘4n。咁你發現呢個一個正一個負，咁你就加埋佢啦，加埋佢好快。咁呢啲唔使寫咁慢嘅，鬥快嘅啫。咁你就計個 y 出嚟啦，咁啊化簡完之後咧，抽埋 common factor 化簡就變咗咁大嚿嘢，其實都幾大嚿嘅，不過係咁做噶啦。好，跟住你要計 B 喎，B 點一樣啦。原理咧就係個 y 係0，咁就代翻去呢一條 L2 嘅公式。咁 L2 已經轉咗啦，變咗呢一條公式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代入去啦。
呢度，落去計個 y， 計個 x， 呢個 x 位嚟嘅 ，y 係0，計個 x 呢一個位啦。好啦，計完呢個係呢點，咁有齊咁多嘢咯喎，有齊咁多嘢就可以用呢度啦。你個 B 點咧畫翻落去 ，B 點而家咧你係計到-15除 n， 咁啊0寫唔寫得啦？咁啊 C 點咧，你淨係要個 y 坐標就得啦。個 y 坐標係4，9加4n 括弧除翻5n， 呢個就係個 y 坐標。咁就用底，呢個就係底啦，乘高除2，咁就計到個面積啦。咁所以呢度係照寫，不過嚿嘢好大嚿。咁啊底係點計咧？底咧就係兩個 x 相減，右邊嗰個減左邊嗰個，呢個減呢個。啊，咁你照計啦。咁啊乘開好大嚿。咁呢度點樣做運算咧？唔好乘開佢。咁有啲同學就因為成日用計數機，咁所以咧呢度咧你練運算咧就盡量有啲簡單嘅嘢唔好用計數機計。咁啊點做咧？你個2就抌去右邊變成12，咁呢嚿嘢自己加埋佢啦，加埋佢通分母啦，咁就20乘 n， 3就乘呢個出嚟咁嘅樣。咁右邊呢個唔喐住就唔好喐住啦。咁跟住點咧？抽 common factor， 你見到呢度有 common factor 抽，你係抽咗個5出去，咁就留意啊！呢嚿嘢係一樣嘅，抽完之後，所以你唔使乘嘅，你乘咗仲麻煩。咁跟住只係約咗啲嘢先，5約5。4約呢個，咁就變咗3，咁啊跟住乘啦，左邊乘左邊就變成4n加9嘅平方，下邊呢兩個咧乘晒右邊就變咗9n square，咁就兩個都開到方嘅，咁所以就兩邊 take square root，開方嘅時候記住呢度有正負號，自己加上去，咁跟住咧就計啦，分兩次計啦，即係話咧4n加9等於3n，計一次啦，咁啊計到呢一個答案。4n 加9等於-3n， 又計一次咧，計到呢個答案。咁正常有兩個答案喎。咁但係你要代翻入去呢條式度睇下嘅喎，因為佢話呢一點係喺上邊 x 軸嘅上邊，所以計出嚟要大過0嘅。咁你當你代呢一個答案入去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呢個係負數嚟嘅，咁就 reject 咗呢個答案。所以答案最後得一個。咁呢條題目你話好難咧，唔係好難，方法就大家都識。但係要計到咧就唔係咁易，一個運算能力要好高先得嘅。咁啊，正常呢啲題目一條咁嘅題目就深過 A2，一條可能7、8分嘅題目。咁其實擺 MC 咧就好蝦人做。咁所以今年2025年呢一年咧考 MC 咧個人會好攰嘅，因為好多條都要做好多運算。咁大家冇辦法啦，橫掂香港考你個運算咧，就要平時練到好熟，練到好快先得嘅，就唔可以成日喺度計數嚟撳。點解咧？一出 ABC 你就冇得撳噶啦，記住啦。